風唔搭，key 唔搭，卻被老天戲劇化咁安排咗成為一組。朱記 ，come on，bye。當吳家輝選到我嘅時候咧，我都係睇到，哇，唔係吧？點解要選我啊？加上佢仲係點指兵兵點到邊個就邊個，咁你選到我咁樣嚟成為佢 partner， 我覺得係第一佢十分之對我唔尊重。哇！呢個同學想點？咩造型？哇！型爆啊你！咩事啊？咩事啊？一個出生喺藝術世家卻玩世不恭，一個非科班出生卻努力打拼多年，氣場同埋演唱唔融合，令到呢一組總係揾唔到平衡點啊！Friends，好，停。Friends，停一次。嗱，一定要有強弱嘅對比。最好個情緒係真係要投入落去。你係冇一種自信心啊！令老師接近崩潰嘅組合，將點樣登上比賽舞台？朱經，喂，嚟啦！嚟啦！係咯，個妝好重。喂，上去啦！佢哋嘅閉關練習會唔會有令人意想唔到嘅效果呢？家輝朱敬，老師好，老師好，揀邊個做主考官？揀阮星河老師，因為你唔會令到我哋心寒。俾心機。愛我不顧一切，將一生青春犧牲給我光輝。好多謝一天你改變了我，無言來奉獻，讓誠信令我個心有愧。所身之苦將你睇低，好多謝分手你啟發了我，祈求原諒我，又成誰夢你去不叫計。Thanks Monica， 誰能代替你地位？想當初太智慧。將真心當是藝，當真身裏自細，仿似它珍貴。你已有依歸，負了你錯愛，滋味夢永遠藏於心底。愛我不顧一切，將一生青春犧牲給我光輝。好多謝一天你改變了我，祈求原諒我，又誰夢你去不叫計。Thanks Monica， 誰能代替你地位？
想當初太智慧，將心心當善藝，當光陰已自逝，方知它珍貴。你有依歸，負了你錯愛，知命夢永遠藏於心底。懷舊 feel 嘅兩位，先問下家輝先。聽講你個拍檔阿朱勁咧，除咗唱歌得地之外咧，仲識扮鬼扮馬咁。幾識㗎，好開心！即係我哋喺咪王24強入邊咧，少咗佢咧，歡樂少好多。哦，佢係開心果嚟嘅。係，冇錯冇錯。咁佢扮邊個叻啊？王祖藍啦，都唔係模仿，可能嗰啲語調啊。語調係啊，嗰啲即係我覺得似咯，跟住大家開心，我覺得夠啦，係咪？之間要話做嘢唔係需要模仿到位，只要大家開心，我覺得好緊要。可能嗰啲咩我成日都會同佢哋玩喎，因為一開始唔熟啊嘛，我哋話可能我鬼仔性格啊，我好中意食咩，因為睇佢哋食快餐啊，哇青菜我唔食㗎，跟住食其他嘢啦，係。你今日好冷，我接受唔到咯。OK， 唔好意思。點啊？佢似唔似祖藍啊？大家覺得？冇祖藍 feel 啊。都話其實唔係蓄意模仿佢，不過就好中意佢嘅感覺。無論係睇電視啦，睇到佢嘅樣就覺得好開心啦。跟住就想希望可以動用佢嘅嘢去即係學咗佢啲幽默嘅嘢。係咯。咁然後你又靚仔過佢，咁你就好有優勢啦嘛。唔係嘅。現場啲觀眾就話啦，開場拍舞咧幾好睇嘅，只可惜身高係硬傷啊！呢樣嘢幾似祖藍啊！咁啊，仲有另外一個朋友就講啦，家輝兩條眉毛好粗，成個蠟筆小新咁喎。係講開家輝又講，家輝咧其實生長係一個粵劇世家，所以從細都有接觸好多唔同類型嘅音樂，好犀利。佢媽咪係廣東粵劇院嘅副院長，亦係國家一級演員曹秀琴琴姐。哇！佢爹哋係阿華叔。吳國華喺粵劇界亦都係不得了嘅一位前輩級人馬，所以其實從細到大你就受咗爹哋媽咪嘅呢一個薰陶，愛上音樂。冇錯冇錯。咁粵劇方面，你有冇得到爹哋媽咪嘅少少嘅真傳先？其實我學得好少嘅啫。其實佢哋從細唔係話咁中意我想做翻呢行，佢哋覺得好辛苦，唔想我製造翻呢樣嘢。所以佢基本上係唔俾你掂粵劇嘅嘢㗎。我覺得。既然係出身咁家庭，應該學翻少少都可以 show 一 show 嘅。我唔信嗱，我即刻要睇睇阿家輝喺粵劇方面有冇少少傳承到阿爸爸媽媽呢個影子，好唔好啊？嚟！一打葉。開歸還愛我孤單，
阿家輝應該係細細個咧叛逆心理好重嘅，係爹哋媽咪唱粵曲咁叻係嘛？我就係唱得唔夠你好，激死你！其實都有少少啦，覺得嗰啲其實因為我由細聽到大咧，就覺得啊好厭啊，可能會覺得唔中意啊，所以我會反而會更加中意唱流行歌咁咯。我只係可以講一句好真心嘅説話俾你聽，你咧將唱粵曲嗰啲腔咧，同埋講流行曲嗰啲咧撈咗埋一齊。咁一係你就揀一個選擇。如果你要走流行曲嘅話咧，你真係要向流行曲嗰邊行多啲嘅。即係好似劉德華咁，佢以前都係唱粵曲嘅。咁慢慢咧要變個腔咧，就一定要有個選擇嘅。我最勁，我好欣賞你嘅 showmanship。你咧上台，啪！你就係同 Johnny 事務所走出嚟嘅最勁嘅嗰幾個 artist 冇乜大分別嘅。台型啊、手勢啊、揸麥都要型過隔離嗰個 friend 啊。咁我覺得咧，你真係好有潛質。我需要將你啲唔好嘅嘢咧都講晒出嚟。唱歌嘅時候咧，你好有 feel， 你好有勢，你出勢力，每一句都吐出嚟。你嘅音準一定會受影響。你要放鬆，你未識放鬆。過唔到呢一關咧，你就永遠係一個唔係大舞台嘅歌手，係細舞台嘅歌手。係啊。好啦，各位大眾評審攞出你哋嘅手機，進入到珠江頻道嘅微信公眾號，為我哋呢一組朱敬同埋吳家輝準備投票。各位，投票開始。綜合翻佢哋啱啱喺舞台上面嘅表現，投出你哋神聖嘅一票。投票結束。馬上嚟揭曉呢一組朱敬、吳家輝大眾評審嘅投票成績係139票。咁好遺憾啦，手上嘅呢半隻大眾評審嘅金咪係唔可以送到俾朱敬同埋吳家輝嘅。呢個時候俾主考官少少時間去諗諗，剩翻嘅結果就要交俾你哋嘅主考官。星王哥，家輝，我頭先睇見你喺朱敬耳仔邊講聲對唔住，我想同你講，你唔需要同任何人講對唔住，每個人都有呢個階段，喺呢個階段有個咁嘅好兄弟幫助你。我嘅決定係。下一彎見下你哋。哇！咁即係話呢半隻主考官送出嘅全球10強金咪俾到你哋，暫時待定，暫時安全，繼續加油 ！Thank you。如果我再見到陳慧仁老師，我會唱一首歌，我要佢係挑唔到我毛病嘅。朱敬其實已經真係好完美嘅啦。佢為咗照顧我，就翻我，佢犧牲咗好多。唔好唔開心啦，小豬。今年唔得，明年繼續；明年唔得，下年繼續，對唔對？開心啲，係嘛？Hello， 大家好，我哋係他他，我係 Katina， 今年24歲，嚟自香港。我係 Penny， 今年22歲，來自台灣。喺2014年初，我哋正式組成他他組合進軍樂壇。Hello， 大家好，我係麥振航，今年22歲，仲係一名學生，我嚟自佛山嘅。Michael，Hello。嗱，我啱先買咗啲水果，有多你知唔知？你怎麼會買水果？買多咗啲梨啊，係啊。好啊，我要吃。一下老人家，大顆的。希望老人家。我現在會買水果的男人已經絕種，你知道嗎？
覺得佢一直都係好優秀嘅，咁同埋佢係嗰啲時下好搶手嘅暖男咯。咁樣嘅他同他，又可唔可以征服到現場嘅300個耳朵呢？第一輪比賽嘅最後，各位老師大家好。 Hello， 老師好。老師好。大家好。你哋好，我喺度想問你哋，今晚會揀邊個做你嘅主考官呢？我哋今晚選擇嘅主考官就係陳奐仁老師嚟嘅。因為我哋一直都好希望可以唱到陳奐仁老師寫嘅歌。係。真係？多謝，我好開心。你哋可以翻去啦。講笑啫。OK。首先，他咧，我啊好中意你哋個組合名，係，因為我覺得而家即係啲名咧起得咁 fit 嘅咧，好少啊，係嘛？又好記，字又少，其實得一個，非常之好。咁啊，阿航好厲害啊！喺兩個女仔之間咧，游刃有餘啊！嗰啲叫阿航嗰啲都係真係得㗎。係啊，阮星航都唔錯啊，係啊，你唔提我唔記得。你都游刃喺阿肥媽同埋阿肥媽嘅中間嘅，係兩個肥媽嘅中間嘅。係咯，阿航同兩個女仔合作咧，即係會唔會都有啲側重點咁樣？即係會特別對一個會傾向啲啊，另外一個啊，即係放遠啲啊咁樣嘅咧？呢個問題有啲難答。兩個都要啦。唔係，我頭先見你拖住其中一個隻手好耐，另外一個唔係好掂佢咁樣嘅啫。唔係咁，因為我哋嗰一段咁啱合唱，咁所以就係咯，所以就拖起咗隻手。Fanny 冇嬲。頭先嗰段演繹咧，我覺得好完美啊，係啊。唔該晒，星航哥。